呢啲唔識飛㗎啦，啲雀話識飛啊！識飛啊，但係佢又唔會飛走嘅，佢唔飛，寧願就喺度有人餵佢咯咁樣。因為定時定候有嘢食。即係就算飛咗都會飛翻嚟嘅，係但係佢又識翻嚟呢個位嘅咩？識㗎，識㗎。分咗類。哦，打交，嗌交啊！俾佢食，俾佢食啊！餵佢條魚。哦，係喎。識餵佢食。呢度係一個公一個乸。嗯。上邊呢個係公，呢個係公。啊！啊！唔食喎，真係兩個都唔食。俾我食啊！俾我食啊！佢做咩又俾佢又自己吞翻？唔食啊嘛，兩個都唔食啦，兩個都俾佢食。